酥皮係一層一層係即係搭到非常之咁靚仔嘅。食完之後，我發覺如果我冇嚟嘅話，應該會後悔。呢個撻真係超正。Hello， 各位朋友仔，大家好，我係力力。咁今期咧，我哋要去食喺香港同埋廣州咧都非常之咁受歡迎嘅蛋撻。咁話說咧，作為點心四大天王之一嘅蛋撻咧，咁喺我細細個嘅時候啦，咁啊即係20幾30年前啦，咁啊只能夠咧喺呢個茶樓啊，或者係一啲好老派嘅一啲糕點鋪先可以買得到嘅。咁但係咧而家就唔一樣啦。咁你基本上咧每行幾步路啦，無論你係去到一啲茶餐廳啊，或者係一啲烘焙店啊，其實你基本上都可以買到各式各樣、各種口味嘅蛋撻。咁啊有好多蛋撻店咧都稱自己為蛋撻王嘅。咁究竟係咪咁把炮咧？於是今期咧就幫你去盤一盤佢哋。咁咧，我哋喺網上邊咧就揾咗幾間咧係網友評價到非常之唔錯嘅一啲店啦，咁就去試一試佢。咁因為咧而家啲蛋撻嘅款式啊、口味啊都好唔同啦，咁我冇辦法喺每一樣參數之間做一個橫比啦，咁我只能夠根據我自己個人嘅口味去俾一個綜合嘅評分俾你參考。好，我哋馬上出發。我哋而家咧馬上又到第一間店啦。咁啊，按照慣例，咁麻煩大家睇之前咧先點讚你哋，咁未關注嘅小伙伴咧記得關注一下你哋喎。第一間我哋先去到五羊村食一個最經典口味嘅蛋撻，開下胃先。咁其實咧本身佢呢間清心雞咧係間酒樓嚟嘅，咁啊佢喺隔離就開闢咗一個專門係賣蛋撻嘅店。我哋見到個蛋撻都真係非常之咁厚實同埋大隻嘅。呢個整體佢仲係溫溫地嘅一個狀態嘅，托喺手嗰度，哇係好厚實嘅一隻嚟嘅。我哋試一試佢係點樣樣味道啊！個牛油味好香，然之後咧係好經典嘅一款酥皮嗰種蛋撻嚟嘅。佢係做得啱啱好個餡，佢係個蛋係非常之嫩滑嘅。整體嚟講，佢呢個酥皮係真係做得幾唔錯嘅。有網友話佢可能有啲蛋腥味，但係我又真係食唔出喎。佢見到佢啲蛋係又好嫩滑啦，然之後佢嘅甜度又唔會話太高，好有經典嗰種風味。咁食完之後咧，稍微一個不足就係話佢蛋撻相對嚟講就油咗少少，而且佢嘅熱度仲係差咗啲啲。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經典同埋好酥皮嗰個味道，我覺得係值得一推嘅。咁所以如果我俾佢嘅話咧，我會俾到佢4.0分。蛋撻王仲有好多款唔同蛋撻可以選擇，但係咧因為我哋今日要試好多間嘅撻咧，就冇去買到啦。中意嘅小伙伴可以去試一試。跟住我哋去到天河嘅萬菱匯負1樓有2間對門開嘅知名嘅有賣蛋撻嘅店，一間糖水鋪，一間烘焙店。咁我哋先去糖水鋪試一試先。我哋點咗之後要等一等嘅。其實佢見到咁多撻，雖然喺度展示緊，但係其實佢話仲會要加熱一下佢先會俾到我哋手上。咁我哋見到佢呢個手套都做到好鬼靚嘅。我哋就唔戴手套啦，直接嚟試一試佢呢個撻。哇，攞起身係非常之咁軟熟嘅，啊 Q 彈嘅撻，佢係好大一隻嘅，喺手度係暖暖地嘅感覺。你可以感受到佢其實佢呢一個撻入邊應該係個撻嘅下面係做得比較軟熟嘅，因為其實就偏向於葡撻嗰種啦。我哋試一試。首先一落去咧，佢又係牛油味好香嘅嗰種，而且佢呢種酥皮係同頭先唔一樣嘅，佢係酥脆嗰種。然之後你食落去咧，佢個蛋係有少少流心嘅狀態，而且佢係有少少凍凍地嘅感覺，佢唔係成個都係熱嘅喎。佢外邊層酥皮係熱，但係佢個蛋係仲係凍凍地嘅嗰種 feel。而家我哋食到係成個碟都係碎碎，所以知佢係幾酥快。而且佢係唔會太甜嗰種狀態，我係比較中意呢一個。咁佢呢間店係做呢個糖水嘅，咁但係佢呢一個撻我都覺得做得都幾出彩下。咁喺我睇嘅話，其實我覺得呢一種撻嘅話，佢比啱啱我哋食嘅仲要更加好食啲，所以我呢度係會俾咗佢4.3分。糖水鋪出嚟咧，就到對面嘅 Paper Stone 啦。呢個我哋呢個撻可以講真係貴到冇朋友啊！16蚊一隻撻喎，你摸起身佢其實係基本上你可以發現佢係唔係熱嘅，佢放喺嗰個展櫃嗰度，佢又冇一個加熱嘅設施喺度，所以佢係一凍嘅一隻。我哋試一試個味道如何啦。
佢呢款係偏，我覺得佢係偏甜嘅嗰種。點講咧？佢呢個焦糖味係有啦，但係確實佢因為佢唔熱啦，所以你食起身佢呢個皮仲係會係韌韌地嗰種口感。佢唔似頭先我哋嗰間嗰個入族嗰度，佢個皮食落去係脆嘅，因為始終佢都係腍咗。但係佢蛋嘅調味係我覺得係好食嘅。不過就係啲皮係太韌啦，所以佢呢個唔脆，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敗筆嚟嘅。始終就係一個佢係甜度係會高少少，另一個就係佢個皮實在係太令人失望啦。咁所以嘅話16蚊，我覺得呢個就唔值嘅。咁你又過去對面食個入族，我覺得係 OK。咁所以我呢個整體我俾佢俾分嘅話，可能就3.5分左右啦。接落嚟，我哋急急腳咁去東山口附近嘅急急腳咖啡，急急腳咁樣食個急急腳嘅蛋撻。咁個撻咧攞到手上咧都係凍凍地嘅，咁但係佢呢個宣傳就做得佢會比較複雜嘅工藝嘅叫做，我哋就試一試佢究竟呢個撻係點樣。我哋見到個酥皮係一層一層係即係搭到非常之咁靚仔嘅，我哋試一試佢。哇！佢個皮係非常之咁酥脆喎，雖然佢係唔熱嘅，但係咧佢咬落去咧，佢嘅呢個脆度咧係非常之咁足嘅，而且係一層一層你嘅牙齒咬落去，你會感受得到係真係一層一層咁樣落去。而且佢呢個蛋咧又係做得比較嫩滑嘅，跟住佢呢個焦糖味係非常之咁突出，但係佢嘅甜度咧又唔會話太高喎，就都幾均衡下喎，做得就試一啖。佢個蛋嘅口感係相對嚟講係會紮實啲啲嘅，但係佢又係滑嗰種紮實。然之後嘅話，你食起身真係佢呢一層層嘅呢個酥皮係做得呢個牛油味又好香嘅。呢個真係幾唔錯，雖然佢唔熱啦，但係你食得起身，佢呢個係花咗功夫去做嘅。好食。呢間店嘅撻真係幾唔錯啊！我會俾到佢4.7分，係我而家目前食到最正嘅一個撻。老實講啊，喺地鐵度仲猶豫要唔要落車嚟東山口呢邊食呢個撻，但係食完之後我發覺，如果我冇嚟嘅話，應該會後悔。呢個撻真係超正嘅。最後我哋飛鐵去到北京路食四嗌碌啊！我哋食嘅呢間店嘅店名都幾有趣下，叫做四嗌路。四嗌路。咁你蛋撻就上咗嚟啦，咁佢係多邊形嘅，佢個星星咁樣樣嘅呢個香草撻。咁摸起手嚟都係唔熱嘅，好似有少少溫溫地啦。咁我哋試一試佢。咁佢仲係一個溫熱嘅狀態喎，而且佢嘅酥皮都係做得好脆好脆，咬落去都係感受到佢一層一層咁樣落去嘅，幾唔錯嘅。如果撻係做得比較軟，但係撻嘅餡料就相對嚟講會少啲，呢個凹咗入去一個。但係咧，我又食唔出佢有香草味喺入邊喎，就係一個叫做葡撻咯。然之後個皮係非常之脆嘅葡撻。佢個餡料係做得係調味係調得幾好嘅，因為甜度係啱啱好嘅，而且佢整體佢食起上係比較紮實嘅一個大嘅一個撻嚟嘅，咁都味道都幾唔錯嘅。就性價比嚟講嘅話，就會稍微低咗少少。呢個我係會俾到佢4.4分啦。好啦，咁我哋今日一共食咗5間網友都比較推薦嘅一個蛋撻店，咁我自己嘅呢個評分咧就列咗喺度，就供你哋去參考啦。咁講我嘅總結啦，我覺得當中既有驚喜啦，亦都有失望嘅。咁驚喜嘅話就係話嗰個急急個咖啡店嗰個蛋撻啊，真係哇超正嘅。咁我覺得即使係專門去食佢嘅話，我覺得都係冇問題嘅。咁因為其實佢嘅呢個酥皮啊，同埋佢個撻，佢整體控制嘅味道咧係非常之咁均衡嘅。咁我自己咧亦都去過澳門食過呢個安德魯嘅呢個好有名嘅蛋撻啦。我覺得佢哋兩個其實都冇乜話好大嘅差距喺嗰度嘅。咁至於失望就係嗰個 Paper Stone 啦，咁佢嘅皮估唔到係做到咁腍咁軟嘅咁啊，因為我平時食佢啲包，我覺得個味道都唔錯嘅，咁但係估唔到個撻就真係一般一般啦。咁
如果你係想回憶一下呢個小時候嘅味道嘅話咧，你亦都可以去食呢個清心雞嗰個蛋撻啦。我覺得佢係好似我哋細個時候食嗰個蛋撻嘅味道嘅。好啦，咁呢就係叻叻今期嘅蛋撻評測就到呢度嗰一段落啦。如果你有啲咩咧係想叻叻去幫你食嘅、幫你評測嘅，亦都歡迎你留言俾我哋。好，我哋下期再見啦！記得點讚同關注我喎。拜拜。